大家好，歡迎你哋今日咧出席咧癌症資訊網主辦嘅新書發佈會。我係今日嘅主持 Joy 簡蔡欣，你哋好，下午好，係啦。咁我哋今日介紹嘅新書咧就係上消化道癌症全解讀啊，係由外科專科唐經雄醫生策劃，聯同腫瘤科專科醫生林嘉安醫生、養和醫院首席營養師余思恒小姐以及係中醫師黃允婷博士攜手合作，喺匯聚多學科團隊啦嘅專業知識同埋臨床嘅經驗㗎。咁而上消化道癌症全解讀咧係會詳細咧去講解最新嘅癌症嘅治療方案啦，包括外科手術、化療、免疫治療啦同埋標靶治療㗎。治療過程中咧嘅營養同埋藥膳嘅調理，主要咧就係涵蓋3大部分嘅，咁就係包括有啦食道癌、胃癌同埋消化道間側瘤3大部分，以深入淺出咁樣啦，同埋配合一啲臨床嘅案例、成因啦、診斷、治療同埋康復嘅照顧幾方面啦，去同大家詳細咁樣去講解嘅。好啦，事不宜遲啦，我哋咧就即刻咧邀請啦，我哋今日咧有當中3位嘅作者咧就嚟到我哋現場同我哋傾下偈㗎。分別咧就係有外科專科醫生唐經雄醫生，我哋以掌聲歡迎佢哋。腫瘤科專科林嘉安醫生，以及黃允婷博士。Hello， 歡迎晒咁多位。係可以先一齊就座先啦。咁我咧都要率先問一問啦，我哋要係呢一本書嘅策劃者，我就係唐醫生，要問一問你先啦。係啦，當初咧點解會係策劃呢一本書去促成呢一本書嘅咧？首先就其實多謝咁多位捧場啦，好多支持者見到。好多支持者。咁嗱，其實呢本書咧就個心願嚟嘅，係想出一本咁嘅書好多年㗎啦，一路都整唔成。咁後尾發覺我即係最近咧都唔夠1年前，其實去咗即係有陣時開會啦，見咗啲即係國際好知名啲即係行家啦，佢就話：喂，你死之前要做啲嘢喎咁。咁我話我好啦，留低啲嘢。咁喺嗰陣時喺大學度做咧，就其實寫過好多書，即係嗰啲多數啲 chapter 啦、教科書嗰啲都寫過。咁啊，林醫生都一樣啦，寫過好多。咁我相信黃醫生都寫咗好多，都喺大學度。但係嗰啲好多時咧就係啲學術嘅，即係俾啲同行啊睇嘅。咁咧出咗嚟私家其實好多年啦。咁我哋學啲嘢咧，我哋發覺我哋淨係同同行溝通。咁好多時咧就係見啲病人，喂，你啲學術嘅嘢點樣落地俾到啲病人資訊，咁更加緊要啦。咁譬如我都去咗私營市場成好多年啦，去冇10年啦，而家有8年啦。見到好多病人真係見 A 醫生、B 醫生、C 醫生，全部見埋啲即係唔係好知嘅，咁變咗走咗好多冤枉路。咁所以我覺得不如寫本書出嚟啦。嗰陣時有冇類似嘅書？我相信市面上真係冇乜見過。咁所以咧就我希望有本書咧就即係俾公眾嘅，咁介紹啲病例，即係個病症其實遇到嘅時候，佢哋好焦慮，唔知點好，又唔知揾乜醫生好。咁有本書嘅時候，佢睇下知，咦，屋企人有喎，或者我聽過喎，應該點樣處理咧？咁樣樣，咁起碼有啲資訊咁就好啦。咁跟住我諗我自己寫一本，有啲人係唔會識晒所有嘢噶嘛，呢個世界。咁冇咗林醫生，冇咗腫瘤科，又冇咗中醫咧，又冇咗營養師咧。因為呢個其實一個病咧，腫瘤基本上真係一個多學科嘅即係處理，多個專科處理先至會圓滿啊！一個人唔會識晒呢個世界所有嘢嘅。咁所以一個病人需知道嘅嘢，病人佢所需要知道嘅嘢先最緊要啊，唔係我識嘅嘢緊要啊嘛。所以我就即係覺得，咦，要揾一個好公眾、好熟悉嘅平台啦。咁亦都好多謝即係癌症資訊網，即係今次俾咗一個平台，造就咗呢個即係可以有呢個書出現，又有好多 sponsor 啊。咁亦都好多謝即係黃醫生、林醫生佢哋，仲有營養師佢哋。即係因為啲病人真係問好多類似嘅問題嘅。喂，咁做完手術咁點啊？咁做手術前又點啊？咁做完手術我而家康復又點啊？咁我要食啲乜啊？咁係咪真係一了百了啊？咁所以就促成咗整咗呢本書出嚟啦。因為我都有大概睇過書嘅內容啦，都見到除咗係有一啲診斷嘅成因啊，有一啲嘅治療嘅方法，但亦都可能有林醫生又會講到一啲可能唔使手術嘅治療方法啊，又講到可能一啲嘅中醫學上面點樣去結合啦，然後亦都講到可能營養方面又點樣可以，例如係頭先唐醫生講到可能係即係有機會係治療前又或者治療後又點樣去配合翻啦。
咁呢個係即係我諗似一個武林秘笈咁樣。你頭先講係全部嘅嘢集合埋一齊，係啦。咁你最後嗰個理念同埋目標係咪都希望即係帶啲正能量俾一啲即係癌症嘅病友又或者照顧者咧？係㗎，因為咧就好多時咧見到又唔知點解啦，啲食道癌嘅病人，咁你癌症啫嘛，但係好多時咧患咗呢個病嘅人咧就好焦慮嘅，唔知點解，就係可能食唔到嘢。係啊，因為古時話喂患食道癌嘅病人就有句諺語啦，話你今年秋天患呢個病咧，你通常都明年嘅春天見你唔到，即係你諗下呢個病有幾毒咧咁。咁但係而家咧，即係最近呢，我哋所謂個醫學嗰個科技其實進步咗好多。最近嗰20-30年啊，30-40年啊，即係尤其是最近啦，我諗啊林醫生其實可以講下啲藥物咧，真係犀利得好緊要啊！即係進步得好緊要。我啱啱最近先至做咗2個，即係有一個聽日會出院啦。之前咧有一個即係一個手球仔咁上下頸嘅一泡大腫瘤。你即係50歲，你都唔忍心見到，咦咁啊！即係因為個病過身，醫下竟然個病會消失到得個2-3厘米，跟住做埋手術出嚟，而家乾淨晒，完全係根治到。嗰陣時呢樣嘢係我哋唔敢想像。咁另外一樣呢個食道癌啦，如果胃癌嗰啲嗰陣時話，喂個腹腔有啲嘢死梗㗎啦，嗰啲叫第4期啦。啊，原來我哋最近整下，其實之後我哋都會即係嘗試發表啲即係喺科學期刊入邊而家其實整理緊啲數據，咁遲啲我諗都會發表嘅，因為有啲第4期嗰啲胃癌咧，通常有個你平均存活率6個月啫，3個月至6個月死梗㗎啦咁。而家又唔係喎，啲新科技即係有阿林醫生幫手啦，咁我哋有啲方咁醫下。有啲長期存活嘅，即係醫翻好啊，完全根治晒。尤其是唔知點解啊！啱啱我好似2-3日前見到有一個又係啲報道啦，譬如好似話，好似嚟自澳洲嘅一個數據，有幾種癌症，就冇提到上消化道癌嘅。佢話卵巢癌，一個係好似肺癌，仲有另外一種癌唔記得咗。咁我個人咧就醫得上消化道癌多嘛。佢嗰個數據講咩咧？年青人嘅病發例啊，即係個病例個病發者咧，年青嘅意思係低過40歲，係啱啱講嗰3種癌症激增咗，過去嗰10年激增咗30%，一個50%，一個70%。咁胃癌嚟講，我哋嗰陣時2年到先見一個40歲樓下，而家我哋講緊1至2個月見2-3個，係好得人驚嗰個數字係分別得好，即係但係咁後生又咁惡。但係又唔知點解啲藥好勁，又可以好有效力咁樣。勁咗之後就又唔知點解，即係個病咁差咁惡，但係又醫得到。咁所以就即係希望俾到一啲呢啲信息，即係俾公眾。喂，好惡，好似好得人驚。但係唔係冇得搞喎，有啲。冇錯，即係都有一個正面嘅信息俾大家知道。就算係發現到呢一個病嘅話咧，即係積極治療嘅話咧，都會有一個即係有康復同治愈嘅方法啦。咁既然頭先唐醫生都提到，林醫生有講到一啲嘅治療方法，不如都等林醫生而家都同我哋分享下，係咪有好多即係喺書裡面都會講好多最新嘅治療方法咧？多謝主持人發問啦，咁啊亦都好多謝阿唐醫生，我哋叫阿唐爺咧策劃啊，即係所謂叫俗啲講叫吹雞係啦。咁啊亦都有癌症資訊網穿針引線，咁先至揾到阿黃醫師啲咁好嘅人一路幫手。因為今時今日咧，我哋好似見到啲病人嚟到，林醫生點醫啊？咁你話化療，咁佢可能柴台噶咯，有冇啲新啲嘅嘢啊？你講啲新啲嘅嘢之後咧，咁中醫得唔得啊？係啦，講完中醫。食依樣嘢得唔得？食嗰樣嘢得唔得？我食糖會唔會食死啊？咁其實呢啲咁多，我哋即係睇咁多病人呢，就可以綜合咗。其實最常見佢哋會問啲咩？佢哋關心啲咩？我哋咪擺喺呢本書度咯。咁至於喺腫瘤科，我自己喺臨床腫瘤科專科醫生，咁都好慶幸呢，即係過往嗰5至10年，其實見到上消化道嘅癌症呢，多咗好多新嘢。可能10幾20年前，大部分嘅進步呢，都喺肺癌，都喺乳癌，即係大家關心得最多嘅嘢。咁胃癌啦、食道癌啦，即係學你話頭，今年嘅秋天診斷，下年嘅春天可能唔見咗一大部分。咁呢度我都要講講，即係我哋腫瘤科醫生好多病人會問：我仲有幾耐命啊？即係呢啲，但係我哋冇咁準嘅。我哋通常話平均，即係個中位數，你呢班病人
以前嘅數據大概可以存活幾耐。咁我哋睇到呢個存活數據呢，喺過往5至10年上消化道係長咗好多嘅。咁包括一啲好好嘅診斷方法啦，即係個病人分期會準確好多，因為分得其準呢，你先至可以對症下藥，做一個好啲嘅處理方法。第二就係手術好咗好多啦。咁我記得喺醫學院嗰陣時學習呢，以前就係黃元美教授啦、阿 John Wong 教授啦，咁講緊嗰啲手術要切食道、切胃呢，差唔多九死一生嘅喎。咁可能啲病人係跪喺度叫醫生，求下你唔好幫我做手術啦，係啦。咁因為好恐怖，但係今時今日又唔係喎，啲病人佢今日做完手術，聽日後日可能可以飲少少水、食少少嘢，大後日或者5、6日出得院㗎咯喎。一個咁大嘅手術醫好咗個病，咁呢啲都係即係咁多樣嘢加埋。因為好多時候我哋做腫瘤科醫生，其實有少少係下游啲嘅。即係一個好好嘅外科醫生，佢交個好嘅病人，即係嗰一刻10拿9穩，好大機會可以醫好之後，我哋再做往後嘅我哋叫鞏固治療或者手術後嘅治療呢，就會再好多，再好好多。而腫瘤科方面呢，亦都有賴於我哋對腫瘤個認識多咗啦。除咗傳統嘅化療，有啲話咩甩頭髮啊、手臂腳臂啊、血球低，咁而家我哋控制嗰個副作用嘅能力、處理個能力，亦都好咗好多。咁因為你認識個腫瘤多啲啊嘛，咁你可以知道用啲咩標靶藥，用啲咩免疫療法，甚至加埋其他電療啊，一啲非手術嘅方法呢，都可以令到個效果更好咯。咁呢啲係我哋過往嘅5至10年見到喺上消化道好多進步嘅嘢，咁團隊亦都好重要咯。冇錯，所以上消化道癌症全解讀咧，就可以一個好最新嘅資訊可以俾到大家，同埋都好欣賞就係裡面有好多唔同嘅案例分享啦，大家可以好真實咁樣睇到唔同嘅例子。咁就要問埋黃博士啦，係啦，中西醫嗰方面又點樣可以去協調或者結合，可以去幫助到上消化道癌症呢？首先喺度多謝阿唐醫生，即係俾呢個機會我哋啦。我諗冇你嘅即係帶領啦，咁我諗加埋阿林醫生啦。咁其實香港中醫師咧，即係頭先講緊你哋最新嘅西醫治療，過去都有即係10幾年啦。咁中醫師係上年咧先正式可以睇到西醫嘅報告，同埋講緊西藥，因為我哋已經可以中醫可以睇到醫健通。咁甚至乎我哋中醫師而家最新咧，基本上可以開 X-ray。咁所以我哋都追得好緊要嘅。咁好在咧就呢本書好緊要嘅。咁其實基本上我哋將內地好多臨床指南，啱啱喺2023年同埋啱啱近呢幾年出咗幾個版本。咁其實都係建基於即係講緊內地用嗰個西藥啦，包括咗化療啦、電療啦，或者講緊免疫治療，最新佢哋嘅治療方案喺中藥點樣加落去？因為我諗喺過去我哋醫治好多癌症病人咧，其實佢哋第一唔知原來西醫嘅手術咁大進步，因為最驚佢哋就係話你切咗個胃之後咧冇得食嘢咧，佢就覺得好慘。咁同埋第二咧，永遠病人就係話西醫唔俾佢食中藥。係啦，同埋其實唔係呢個問題，係講緊佢好驚會同西藥撞啊。咁所以我諗呢本書咧係一個專業上面咧好開心，兩位西醫啦，同埋加埋營養師一齊可以打開呢個話匣子，點樣係一個專科嘅一個團隊啦。我諗一齊去共同去幫手。咁我哋都好清晰嘅，呢個病咧單純嘅中醫唔得，單純西醫都唔得嘅。咁仲要西醫嗰邊已經有2個專科醫生，咁我哋加埋咧病人除咗問我哋飲食之外咧，仲會問我哋咧講緊好多啲保健產品。咁所以其實我哋中醫師隻眼咧，唔係淨係要睇西醫嗰邊啲嘢，仲有啲保健產品咧要幫佢排除晒咧。因為好多病人有陣時佢食緊好多三高嘅藥物，加埋薄血丸咧，咁仲有保健產品喎。保健產品仲包括中式嘅保健產品同埋西式嘅保健產品。咁其實有陣時我哋都好擔心病人咧喺呢個過程當中咧真係會撞藥㗎。咁所以好在而家真係我哋可以睇到晒西醫所有嘢，咁肝腎功能嘅報告你都睇得清晰咯，我哋先可以幫到病人。咁但係咧頭先都講緊，我哋見到啲病人好多都而家咧基本上後生好多，咁甚至乎咧佢唔係得一隻癌症，可能係有第2次，咁所以佢哋真係擔心得好緊要。咁所以其實個營養個補充，我哋見到中醫師分翻去咩體質，咁去用翻嗰啲中藥咧咁會更加相得益彰。即係我哋唔係話要教你煲湯水或者教你煲藥，但係個問題
就係我哋中醫師開嘅啲中藥咧，有陣時我哋都擔心同西藥撞。咁其實中醫師要幫你哋守門口嘅時候咧，同埋營養師咧幫佢條路咧先至行得更加遠。咁所以變咗我哋見到如果根據呢個我哋叫即係講緊循證醫學啦，咁喺呢本書度咧，我哋都講咗好多數據嘅。咁其實邊啲中藥材係幫到，同埋邊啲穴位幫到手咧，我哋都寫埋落去。咁變咗俾大家知道就係其實已經寫咗落去啦，但係個劑量咧，我哋就特登唔劑嘅。咁點解咧？因為我哋最擔心咧，你哋自己執嗰個量咧，分分鐘大過中醫師開啊。咁所以點解要有一個中醫師幫你補底？就係每個人嗰個體質都唔同。咁所以好希望大家見到，有陣時我啲朋友仔咧見到呢本書已經問我，可唔可以攞嚟做參考書啊？即係講緊咧，佢係想攞呢本書咧，俾個中醫師，叫佢跟住本書開中藥。咁所以你明顯見到就係大家有啲，因為其實中醫界咧而家雖然睇到西醫報告，睇到西醫嘅各方面嘅嘢，但係其實中醫未分專科。咁所以變咗大家要留意一下，我哋唔行嗰條路住，但係就俾大家公眾有個知識，就係你話翻俾你個中醫師知，到底揀啲咩中藥貨你個癌症，我哋覺得安全好多。咁呢個都係我哋嘅心願嚟嘅。所以呢本書就係睇到點解會係咁多唔同嘅專科去集結埋一齊，就可以一本參考書咁樣去睇晒唔同嘅治療嘅方法啦。咁都想問翻唐醫生，其實當你係策劃或者係去寫呢本書嘅時候啦，有冇遇到啲咩困難啊？都有㗎。咁困難啊？第一步其實諗個 idea 就自己寫啦，即係自己揾張冇再聽到咁啊，揾張草紙啊，諗下構思下，即係我哋所謂 brainstorm 啊，自己寫個 idea， 跟住諗下要整出嚟啊，第一件事冇錢喎，揾 sponsor 喎，咁我諗下可唔可以自己出咧？自己出，喂，西醫最驚咩？另外呢度最驚個問題咧就係其實香港嘅西醫咧管得好嚴、好嚴、好嚴，3個好嚴。你本書咧，我哋其實係臨到好似上個禮拜去咗印刷廠印，我啲仲有兩句嘢都仲有陣時都要搣翻出嚟，一個字都唔可以錯，一句都唔可以錯。我哋最驚咩？俾 Medical Council 投訴，話我哋賣廣告。其實個初心就係從來我做嘅嘢係好多時有陣時可能都唔止一出本書，或者去媒介啊、媒體啊，或者係即係收音機啊，或者電視都出過。從來我自己嘅心態咧，千祈唔好有住我而家出名啦，我而家話即係曝光啦，我而家就即係點樣。其實不嬲，我哋應該 hold 個心態就係，我而家係教育公眾，等公眾多啲資訊之後，佢唔好 suffer 咁多。你甚至我成日叫佢話，喂，你見完我之後，譬如我公立嗰陣時，阿醫生得啦，下次我可唔可以翻嚟見你啊？我記住你，我話你千祈唔好記住我，甚至叫人哋唔好記住我名。唔好為自己個所謂我想出名，跟住就再做呢樣嘢，係好緊要嘅。所以我話呢本書我哋好小心，審完又審，審完手自己審啦，自己審啦，自己審啦。咁中醫可能鬆啲啦，咁但係西醫好緊。審完之後，我哋仲要俾自己嘅醫院嘅媒介啦，仲要俾甚至好似都有啲律師審過添嘅。咁所以呢一部分呢，我哋差唔多每粒字我哋都睇過，唔可以出錯。咁呢個係其中一個關卡啦。咁就係啦。咁跟住到最後，當然就係要 gather 咁多支持者，咁先可以成事㗎。咁所以就亦都好多謝，真係癌症資訊網俾咗咁嘅平台咧，又真係籌到個資金，可以引到即係令本書真係出世嘅，就係咁咯嚇。咁當中喺書入面咧，有冇一啲最難忘嘅病人嘅案例，你都想同我哋分享下？不如都由唐醫生去講先啦。都有㗎，陣間我講完佢哋都講。因為我哋逐位都會同我哋分享。係啦，我見到有啲病者都即係嚟咗啦。其實好多個嘅，即係唔止一個嘅。咁即係有啲譬如原先嚟到有啲病例，其實個個都係嘅。嗱，其中一個咧就今日冇嚟，咁佢係一個好知名嘅人士嚟嘅。佢喺本書度有講到，因為又係 Medical Council 唔出得全名嘅。其實嗰啲病人全部都唔介意出全名，因為佢覺得自己好幸運。諗住自己個個嚟都諗住我死梗㗎啦，咁我就一坐低喺我面前諗住我做咗幾耐命咁。嗰個病人咧就開頭就個肚脹脹地喎，佢冇乜嘢嘅，佢平時翻工做咩嘅咧？就係翻 office 簽 check 㗎啫。你諗下佢幾有錢？好啦，咁跟住走去個肚脹脹地喎，走去睇醫生。第一個睇咧
就睇西醫喎，真係睇外科醫生喎。咁同佢講：喂，你照咗個肚好大個，20厘米喎，你如果要做手術得根治到嘅，18個鐘頭手術啦。咁但係有一半機會落唔到台，會死喺手術台度喎。你聽日會點啊？咁好驚咯喎！咁跟住，嗰個人做少少保健品啦，自己即係家庭生意。跟住好啦，就用個中醫啦。咁啊，中醫咧就好啦，都係保守治療㗎啦，應該冇乜機會。跟住如是者等咗3個月，3個月之後咧，嗰個腫瘤變咗20厘米，變咗40厘米。跟住又去咗另外一個腫瘤科醫生度啦。咁啊，西醫啦，個腫瘤科醫生話：啊，唐醫生，你幫我攞啲活檢得㗎啦，活檢。跟住我落藥啦。咁我一望落去，活檢啊，40厘米喎，一咬完爆㗎啦！爆完之後個人真係死㗎啦！咁跟住就哇咁大個，我話手術我一個人搞唔掂，我話揾我舊師傅啦。我話師傅啊，唉，唐啊，最緊要咧人咧要學識投降，投降咁跟住話嗱我就投降啦，即係阿師傅就話，跟住我就你仲有最後一個機會嘅，你揾我哋呢個我哋呢一個代，即係我哋呢個 generation， 我哋呢一個代。The excellent, the most excellent surgeon in our generation， 即係最偉大、最優秀嘅外科醫生。好啦，咁我揾咗佢喺本書度有。咁咧就咁佢又同我即係一齊做咗手術，做咗出嚟6個鐘頭唔使。咁抬咗出嚟有幅相，好多人驚唔敢擺落本書度，好似有3胞胎咁。個人入嚟49公斤，做完個病人嘅體重得返35公斤。跟住到而家已經超過5年啦。嗰個人理論上一個第4期嘅基質嘅間質瘤，係好似個3胞胎咁抬咗出嚟之後呢，佢係而家係5年之後冇復發。咁所以呢，就即係好多人係，甚至連大學嘅教授都話你要放棄死梗㗎啦。但係嗰個人50歲未夠姓顏嘅，咁本書入邊有。咁所以呢，就即係我覺得呢啲即係類似嘅病例啦，即係佢覺得絕望嘅時候，其實係咪好絕望呢？咁我淨係諗住，即係每一個病人咧，我都個心態就係：喂，你係咪諗住呢個病人要放棄啦？係咪值得放棄？係咪即係我哋所謂佢咁後生喺你面前，係咪每一樣嗰個 treatment option， 即係嗰個治療方案，你已經幫佢諗盡晒啦？如果諗盡晒啦，你就算俾佢醫咩方法都好，你會唔會再影響咗佢將來個生活質素？如果唔係，喂。你係咪唔我哋所謂俾唔俾佢最後一線生機？咁所以咧，好多個類似嘅病人咧，都即係做完，咦救翻喎！咁好神奇地，有啲譬如我啱啱講話5-6厘米頸嘅話，有啲譬如有啲揾阿林醫生整完之後，咦點解反應咁好嘅？消失晒，未消失咗，剩翻啲咁，手術做得到喎，根治埋佢。本嚟第4期嘅嘢，過往係諗住死梗，而家係救得到。咁你有冇啲病例？到林醫生又分享下你嘅難忘嘅病例。我好中意聽阿唐醫生講故事嘅，其實咁因為都我哋講好多時候病人呢，譬如上消化道嘅病人都係會睇咗外科醫生先嘅。咁好多我哋印象深刻啲嘅，都係同唐醫生一齊去幫佢手嘅病人。咁其中一個我哋記得係佢嚟到呢，佢要係婦科癌喎，咁做埋婦科手術，咁睇到嗰個病理報告呢，咁唐醫生就醒目啦，因為真係婦科嗰個腫瘤呢，好早期嘅，早期到係唔應該或者好少機會會走散。咁但係喺卵巢度就見到另一啲我哋叫印界細胞嘅瘤。咁因為嗱，大家我哋賣個關子先啦，因為如果你睇埋本書，你就知道印界細胞嘅瘤呢，好多時係啲消化道嘅腫瘤或者係上消化道嘅腫瘤。咁唐醫生就話：呢個會唔會係啲胃啊，或者其他地方嘅瘤？咁一做內窺鏡，確實有個好大嘅瘤，大到係點呢？你都分唔到邊界，成個胃呢都係硬框框嘅，實咗咁樣。我哋叫皮夾胃。咁大件事啦，因為由個胃走得去個卵巢，即係經過腹腔行勻晒㗎咯。換句話講，成盆水都污糟㗎咯，點抹得清楚啊？咁我哋就諗緊嗱，個病人去50零歲。咁亦都身體向來都好健康，咁佢係一個生命鬥士，因為有時你醫病呢，唔係話醫生做乜你就做乜嘅，我哋喺病人其實都學識好多嘢，我哋尊重生命，亦都尊重佢嘅選擇。咁佢話要奮鬥到底嘅，因為2個仔女都未結婚，佢都想睇佢哋成家立室。
咁我哋咪盡做咯。咁盡做呢，有唔同嘅嘢就睇到，譬如我哋頭先講過，今時今日我哋了解個腫瘤嘅特性多啲呢，其實我哋用藥呢就會更加準成啲，即係有少少似中醫望聞問切嘅。呢個係上消化道癌症全解毒，即係唔係牛黃解毒嗰個解毒。咁我哋解毒要解毒嗰個腫瘤嘅特性呢，你知道佢咩標靶藥 OK 啊，咩免疫治療 OK 呢？咁我哋用藥之後呢，仲要諗下平時我哋話口服打針，原來仲有啲方法。既然個瘤喺嗰個腹腔嗰度染污晒啦，我哋可唔可以直接擺啲化療藥落佢嗰個腹腔嗰度呢？咁即係喺亞洲其實好多呢啲咁嘅治療方法。咁喺唔同嘅方法、唔同嘅藥、唔同嘅理解個腫瘤。咁用完之後呢，我哋再重複復檢呢。第一次做檢查呢，都縮得 OK。第二次做檢查呢，唐醫生話：都成熟啦，個瘤似乎可以攞得落嚟。因為平時啲瘤我哋盡量唔切嘅，因為驚成間屋都水浸啦，牆角漏水，你整得幾好都冇用啦。咁今次係成間屋都執翻乾淨㗎咯，係咪可以再裝修下整翻好啲？咁啊攞埋個瘤出嚟，咁啊有一日啊特別啦，個病理學家即係我哋攞個腫瘤出嚟，就俾個病理學家喺個顯微鏡下度睇清楚，到底係第幾期，仲有幾多腫瘤。佢打嚟話：KO，你有冇切錯嘢啊？我揾唔到個腫瘤乜滯，得翻幾粒好殘餘嘅細胞呢，我都唔知道係咪瘤嚟㗎咁樣。咁我哋梗係我即刻話俾唐醫生嘅，好開心啦。咁呢個病人至今仍然存活嘅，即係佢有啲比較特別嘅標靶藥啦。咁我哋亦都其實成個進程呢，有可能在座有啲人有經驗呢，就話：醫生，你話醫好個病，咩叫醫好啊？第一期我有病人佢都會翻發喎。第四期有啲人又好耐都仍然存活，到底係點解呢？而家醫學界都多啲檢查，就係話你可以血入邊抽一啲叫 DNA 腫瘤嘅 DNA 去睇下有冇殘餘嘅細胞。咁呢個病人曾經我哋話即係第四期嘅極端㗎啦，即係講緊唔係春天秋天嘅問題啦。咁我哋喺血入邊已經揾唔到腫瘤嘅碎片，係啦，即係喺呢一刻嚟講，我哋以最高嘅科技呢，都見唔到佢身體仲有腫瘤。咁我哋當然希望佢繼續存活啦，希望佢繼續享受生活。而家去咗雲南療養下，咁呢啲都係一啲好正面嘅故事嚟嘅，即係我哋能夠同病人一齊走，走得越遠越好啦。咁當然有啲病人有唔同嘅結局，我哋亦都希望喺佢身上攞到一啲啟發，幫助到其他嘅病人啦。咁我哋都問埋黃博士啊，有冇一啲嘅特別嘅案例都想特別提及啊？其實咧頭先講咗西醫好多時候前面嗰度咧真係領航成件事嘅。咁其實好多病人咧，因為屋企人都好錫佢哋，咁就一定會講飲飲食食嘅。咁因為有陣時啲病人都知道啲西藥有陣時個副作用都好犀利。咁其實好多時候咧最麻煩就係佢血冧檔或者肝腎功能都係較差。咁其實病人有陣時都問我哋啲中藥最驚傷肝傷腎。咁所以頭先講咗，其實好多時候佢哋喺呢一個即係過程當中咧，其實跌磅嗰個營養上面咧都係較為差。咁所以我哋點樣去營養補足咧？所以點解有陣時佢哋一係咧就好瘦，一係咧就已經咧開始咧，因為為咗呢個病咧就猛咁喺度執嘢俾佢哋食，屋企人成日錫佢哋。咁其實好多時候咧個營養咧補充唔到，我哋中醫講緊要補一個先天同埋後天嘅脾胃。咁其實原來有啲中藥真係會幫到佢哋手，尤其是我哋最驚咧就係講緊無論4期或者1期都好啦，我哋有陣時最驚佢跌磅，即係講緊1個禮拜跌多過4磅。咁屋企人咧都真係好容易地好補身地執佢食好多嘢。咁所以有陣時我哋中醫師都要叫屋企人咧真係留一留手，即係唔好俾佢食太多嘢。咁譬如有陣時中藥我哋開脾胃咧，令到佢個胃口好啲咧，其實好多時候見佢磅數起碼平穩啲，唔好再跌落去咧，咁就已經都即係收順啲啦。大家都咁同埋最擔心就係佢哋病人就係好個焦慮嗰個情況好犀利啦。咁叫我哋中醫師去開處方嘅時候跟翻個體質咧，變咗佢嗰個升磅個速率較為理想。咁所以我哋見到就係話病人咧一係太肥太瘦咧，其實有陣時真係要中醫師啦同埋營養師一齊教翻佢食嘢。咁因為真係呢樣嘢原來每個病人咧都係有啲唔同。咁頭先講緊尤其是有啲有糖尿啊、血壓高啊，咁其實佢好多西藥㗎啦已經。其實佢唔想再食更加多嘅西藥。咁中醫原來喺呢個位置上面咧，有陣時我哋都未必開中藥添。咁就教翻佢屋企人。
點樣去食嘢，咁同埋點樣食點樣處理翻佢煮食啦，少食多餐啦。咁所以呢本書嗰度咧，點樣揀嗰啲中藥材，你哋可以揀嘅，但係記住就係真係，如果你唔知你個屋企人個體質係點樣樣，咁你揾翻個中醫師，叫佢按翻嗰入邊嗰個量去開咧，其實升榜嗰個機會更加好。咁記住呢個長期鬥爭，頭先講緊4期都可以5年啦，咁何況有其他更加多嘅病咯。咁我哋時間有限，最後都想問埋3位啦，係啦，嚟緊咧對於呢一個上消化道癌症咧嗰個嘅治療上面有啲咩嘅展望呢？不如問下唐醫生先啦。其實手術嗰個進展其實一路進步緊啦。嗱好，而家越嚟越個趨向咧，我哋叫多學科嘅即係治療啦，即係啱啱講過。好多時要夾埋，譬如啲腫瘤科啊、其他科用藥啦。咁如果你話淨係講手術嘅技術咧，食管癌係一路演變緊嘅。而家咧好多時咧要開胸啦、開肚啦、開頸啦。咁而家就有啲發展緊咧，就唔使開胸，淨係喺嗰個頸呢度，我哋所謂中隔嘅做法。跟住下一步咧講就係機械人手術啦。機械人手術而家就話少少比微創咧少少好處，咁但係其實對於個醫生就先至最大嘅好處，做完個手術唔使攰。咁但係就係個成本高啊，所以嗰個進程係會慢啲。咁都講翻啱啱啦，即係其實除咗藥嘅進步咧，呢30-40年咧，其實大家知唔知咧？食道癌手術嗰陣時，啱啱林醫生講過啦，唔係好耐之前喎。即係我哋嘅香港嘅鼻祖啦，黃元美教授，而家香港專科學院個我哋所謂上咗神台啦。跟住下一步傳落嚟就黃建寧啦，再後邊傳落嚟，佢哋嗰年代你知唔知做食道癌？跟住做食道癌為主啦。80幾年嘅時候，10個人入去醫院做食道癌手術，得返3個人可以離開醫院。但係我哋香港，我哋自己醫管局，我哋當時自己研究個數據，我哋個即係所謂因為食道癌手術嘅離唔開醫院個機率咧，係細過1%。如果比起歐洲其他地方咧，嗰個係講緊或者全世界平均嘅數據咧，係講緊5%，但係香港我哋個水平係細過1%，所以我哋嗰個水平亦甚至有啲國家啦，我哋所謂 high instance 嗰啲駁口嘅滲漏率咧，100個人咧就有20幾個會滲漏，但係香港個滲漏率咧係細過5%。咁所以咧呢一度我已經所謂已經進步到好好咯，我下一步再進步咩咧？進步咧就係要夾埋其他。我要個我哋所謂根治率切到完全嘅切換率啦，即係切嘅根治率啦個手術。下一步嘅就係要同其他即係專科嘅醫生合作。譬如嗰陣時，冇呢個腹膜切離術嘅喎。我哋所謂嗰陣時即係而家個胃癌，如果有啲嘢譬如擴散到腹腔，加咗腹腔或者係同埋系統性化療咗之後，仲有腹腔少少嘅剩餘個細胞嘅時候，我哋而家手術咧切埋佢咗之後咧，原來個效果好好多嘅，會有長遠嘅存活率嘅。咁所以呢啲都係一啲我諗將來會再進步嘅方向咯。未來呢個唔係我 post 到嚟，而家係發生緊嘅，係啲數據係未咁即係出緊，不過未夠大量去即係全世界接受咁解嘅啫，咁咯。林醫生咧？林醫生個希望好簡單啫，即係所有腫瘤科醫生失業就最好啦，即係全部癌症醫好晒咁啊，唔使驚啦。咁啊，好科學嘅嘢咧，我哋唔會講太多，睇書可以知噶啦，即係標靶啊、免疫啊、手術啊、多學科治療、電療、加減中藥，即係中藥，我覺得即係越嚟會越進步、越個人化咁樣。咁但係整體嚟講咧，我哋最重要就係點解要出呢本書呢？就係希望有一個癌症嘅素養，大家唔使走冤枉路。咁我成日講呢，好多人話有啲咩要俾病人或者俾病人家屬，或者遇到呢個病嘅時候應該點面對？第一就係唔好諱疾忌醫啦。其實我哋好多病人嚟到呢，佢可能個肚脹咗3個月噶咯，可能個上腹痛咗2個月咁樣，咁啊冇嘢唔做咯，驚。你唔搞，你搞佢去搞你，你唔搞佢唔搞你，呢個非常錯。第一唔好諱疾忌醫，第二呢，如果真係診斷咗呢，亦都唔好藥石亂投，因為我哋成日講西醫呢，就好多時話呢個病點樣醫，
有幾多成存活率，有幾多人有副作用，控制到呢個病幾耐。咁但係有啲譬如話保健產品咧，未必講得好清楚嘅。邊個人適合？所有關注健康嘅人都適合，咁即係全部人都適合。有冇副作用冇講嘅。咁冇副作用又全部人適合嘅，個個走去做啦，咁就冇人去揀咗西藥嗰啲。咁所以我哋出呢本書就希望中西醫都合作，咁希望大家唔好藥石亂投咯。咁最後真係可能西醫會失業，唔係西醫係腫瘤科會失業係啦。OK。我諗我最尾都講少少。我諗最緊要大家要知道，我哋都好擔心病人咧。其實而家最新就係 AI。係啊，我展望病人會繼續問 AI 好多嘢。咁我都試過病人咧問完 AI 之後攞台灣啦同埋外國嘅數據去問翻我轉頭。咁原來但係後尾到嗰陣時嘅時候，我哋再睇啲西醫報告，原來其實嗰幾條方都係唔啱用。咁我哋好清楚知道就係個最大嘅展望就係病人唔好立亂 AI。係啊，唔係你可以 AI 嘅，但係你唔好信晒入邊啲嘢，因為 AI 唔會幫你負責任。係啊，咁所以變咗其實好多時候我哋見到好多病人都會即係走冤枉路，就係頭先大家我哋見到中醫有陣時都要記住，就係唔可以淨係中醫師都要跟翻我哋個指南，就係講緊手術係盡量最好做。係啊，咁所以唔可以諱疾忌醫咯，即係大家有啲病人都會淨係想譬如自然療法啦、順勢療法咁樣就件事就諗住冇咗，但係其實多數我哋見到都係唔得㗎，係啦。咁呢個係其中一個 AI 嘅改變啦。咁其實好多時候其實嗰個 medical judgment 咧嘅嗰個係真係大家要留意。咁第二樣嘢就係我諗嚟緊展望咧，就係嚟緊好多人都北上醫療。其實咧好多人都會北上有陣時用中藥嘅，咁內地都有中藥嘅針劑。咁其實我估更加講緊中藥嗰個療效啦、針劑嘅注射液究竟有冇用咧？我哋會用翻科學數據去做。咁我哋咁基本上我哋都會繼續秉持呢個方向啦。講緊循證醫學啦，要揾翻數據咧去講翻醫學嘅嘢去幫助病人咧，先至我哋最大嘅希望。冇錯，多謝晒3位嘅分享啊！今日係啊，多謝晒。咁我哋咧，由於咧時間有限啦，咁亦都要講翻晒。其實而家咧科技日新月異嘅，大家咧就只要咧係對症下藥啦，及早求醫，同埋同3位所講咧，就係話咧最緊要唔好諱疾忌醫咧，咁就及早檢查嘅話咧都可以對症下藥嘅。咁我哋咧今日時間差唔多啦，但係如果有興趣嘅話咧，歡迎你哋都一齊睇下咧《上消化道癌症全解讀》呢一本書，同埋介紹俾你哋嘅朋友仔睇啦。